哎，谢谢姐，我刚出去接了一个電話，他說現在總價30來萬就可以拿下一套精裝房，而且還是70年產權的耶，你知道在哪裡嗎？梗係知啦，近排好多人都去睇呢個樓盤喎，月供就係15蚊左右啦，直接可以以租抵供啦，都唔使你再租房啦。哇，這麼便宜，那我們趕緊吃完去看一下唄。至食咩飯啊？拍房仲要走咗。哎呀，別急嘛，等等我。戶型33平方開放式，佈局都好方正喎，採光通透啦，面窗設計，雙廁紙或者頭帽支都 OK 喎。頭帽支嘅話可以交俾酒店託管啦，每個月揾租1900蚊啦，可以以租抵供啦，自己做個包租婆都冇問題啊。小區門口就有直達巴士返香港啦，6個字時間就到港珠澳口岸啦。項目仲自帶有商業中心喎，美食餐飲、高端酒店、醫院等等，地理位置仲背靠鴉髻山國家級嘅森林公園喎。樓盤就睇完啦，呢度麻雀雖小，五臟俱全啦，而且都可以滿足你嘅日常需求啦。感興趣嘅可以關注留言發資料俾你喎。